着生命是未到終不會知，危難裏其餘成敗得失很小事，人存活無下次，真分秒尋意義，疾病如何醫？曾受重創的心卻最難救治，無懼罪暗一天，前來贈你光線，全城如若告急，伴隨身邊，無憾挺起相見，未怕承受風險，即使有權一手變天，都知我仍可選擇良善。醫療失德啊！你覺得咁係小事咩？我哋係醫生嚟㗎，做得醫生入到手術室只可以諗一樣嘢，就係點樣可以救翻個病人。一個醫生唔貪錢就係貪權，佢要醫改通過，要名城北上市，佢唔單止要做醫生，佢要做呢度嘅山寨王。就算女中學要做王，都要揀啱人選先得嘅。唐明一定會改變主意，只要佢肯爭，佢一定係人心所向。你轉咗病房幾日，傷口仲有冇痛啊？冇啦。雖然傷口就冇痛，但係其實未好返嘅，所以呢幾日都唔可以落床，知唔知？知。每日 check 住佢嘅 potassium，以免佢電解質紊亂。知嘅啦，我會記低。陳醫生啊，點解唐明醫生呢兩日冇嚟嘅？唐明醫生有好多病人㗎，所以未必咧可以日日嚟睇小敏㗎。你揾唐醫生有事啊？唐明醫生之前嚟探我嗰時，佢俾咗個謎語我猜，我諗咗2日都諗唔到個答案啊！媽咪啊，黑貓黑色，白貓白色，咁跌落水嘅貓係咩色啊？唔識，媽咪唔識啊。好啦，陳醫生應承你，見到唐醫生就幫你問佢，知道答案第一時間話俾你聽，好冇？知道。你而家要乖乖地俾姑娘幫你洗傷口，我同你媽咪要出去做嘢。知道。Candice 啊，你知唔知黃志強個媽媽今日約咗院長同 YT 開會，可能想追究佢個仔手術失敗嘅責任啊？阿欣又話過俾我聽，佢尋晚通宵整理啲醫療數據啊，諗住同對方解釋今次手術嘅決定。我諗應該唔會有事嘅。咁但係你哋知唔知邊個陪死者家屬上嚟啊？佢揾咗律師啊？吳榮業啊，出到立法會議員，我諗件事冇咁容易擺平啊。個手術邊個做主導啊？我相信 YT 嘅手術室嘅決定咧唔會有錯。腦部組織大範圍壞死嘅病例喺近5年嚟並唔常見。就呢5年嚟，有60%個案嘅主刀醫生都會選擇切除壞死組織嘅方案，而呢60%個案入面嘅存活率有67%。所以楊醫生喺手術途中選擇呢個手術方案，其實係合情合理，因為呢個係病人生存機會最高嘅方案。你哋手頭上面係幾間外國腦神經外科非常出名嘅醫院，就腦組織壞死嘅病例發表個報告。報告入邊話，要修復壞死腦組織係冇可能嘅事。切除壞死腦組織雖然會影響到病人其他嘅機能，但係如果唔咁做嘅話，壞死嘅部分會積壓，導致大腦底部腫脹。100個病例裏邊只得5個新患者。黃老太，我之前已經同你講過，你個仔黃志強係因為手術之後出現併發症，導致心臟衰竭死亡。呢個係咁大型嘅手術必然存在嘅風險，並唔係人為失誤。啊，呂醫生啊，你呢一份報告咧，咪話如果唔跟個方案嘅話，個病人可能會有5% 嘅生存機會。咁點解你覺得黃志強唔會係呢5% 之內咧？吳議員，你知唔知道 patient 當時槍傷嘅情況有幾嚴重？楊醫生都係依足程序去做嘅啫。好啦好啦，冷靜啲。手術出現意外，病人家屬有疑問咧係好正常。既然黃老太讓阿吳議員嚟處理呢件事咧，我哋都應該解釋得好清楚。至於呢次手術，我哋係基於專業嘅判斷。YT啊，你係呢次嘅主刀，不如由你解釋啊。我明白死者家屬失去親人嘅心情，
就呢一次方案嘅決定，我可以話俾大家聽係絕對正確。就算要我做多1次、100次，我都會選擇呢個方案。雖然黃老太個仔係一個精神病患者，亦都係一個傷人嘅疑犯，但係咁樣唔代表你可以漠視佢生存嘅權利㗎噃。黃老太，你係死者嘅唯一家屬，你接唔接受院方俾你嘅解釋？我只係想為阿強攞翻個公道。既然係咁，我就會將呢個個案咧交俾醫法局去處理。咁樣做法，唔知黃老太同議員有冇異議咧？唔好意思啊，楊醫生，我想問多你一句，你好似係醫法局委員會嘅核心成員係咪啊？我擔心以楊醫生喺醫法局嘅身份，會影響今次調查嘅中立性。咁樣對黃老太好唔公平嘅。我可以保證親自向醫法局事宜交代，同埋我唔會介入小組嘅調查。你 YT 同埋主席 Martin 嘅關係，我相信就算唔開聲，都有好多人幫你做嘢㗎啦。我會好尊重今次調查嘅程序，不過我想同你講一句，就算調查結果係話你100%啱都好，我都會幫黃老太循民事索償，向你楊日滔追究呢件事。登記咗啦！你做乜嘢？嚟睇醫生啦！呢度醫院嚟嘅，如果想睇症，係麻煩喺嗰邊等。你係醫生係嘛？我打白曬報警啊！喂，報咩警啊？報咩警啊？手啲！我快女嘢，坐埋一邊。啊，醫生，我哋唔係搞事㗎。幾時輪到我咧？晶晶，你叫咩名啊？李耀興。登記咗未？登記完會通知你㗎啦，幫佢換咗塊紗布去。醫生，唔知係咁㗎。如果唔係，我使乜走嚟醫院啫？咁你仲有邊度唔舒服啊？我啱啱咧買咗5包高奇諾度啊！我特登請2位留低咧，就希望呢件事咧大事化小。YT 咧話晒都係我哋名城北個副院長啦。如果將呢件事情擺上法庭嘅話咧，對 YT 對醫院都唔係好事。榮業啊，你覺得係咪有第2條路可以行咧？咁 YT 救過我老婆，我又唔想為難佢嘅。不過咁喎。黃老太專程嚟到我辦事處揾我幫手，我又唔可以隻眼開隻眼閉噶嘛。我始終都係一個議員，我要對我啲選民交代嘅。病人家屬對手術有質疑係好普通嘅事嚟啫。我想同阿吳榮耀議員你講聲，黃志強呢一個手術方案係憑我嘅專業去做判斷嘅。我相信大部分神經外科醫生面對同樣嘅情況，佢哋嘅判斷都會同我一樣。吳議員，我可以好肯定咁話俾你聽，無論調查小組嘅成員係邊個醫生都好，結果最後都係得一個，病人係死於不幸，與手術嘅方案完全無關。我都預咗結果會係咁噶啦，所以過2日我會約埋我幾個律師嘅朋友商量一下，睇下研究點樣對你作出民事索償。咁你順便問下你嘅律師朋友，究竟法庭係點樣，憑咩原則去評定呢一單 case？ 係醫法局嘅調查小組結果啊，定係獨立醫生嘅專家報告咧？呢單 case 根本就係嘥錢嘥時間，我覺得你有必要同黃老太解釋清楚喎。放心喎，我已經揾同事幫黃老太申請法援，所以呢一場官司明知會輸嘅，我都一樣會繼續打。好啦，榮業啊，你諗啲咩咧？我知，你仲諗個 YT 喺依個方案度同你唱反調。嗱，而家得我哋3個啦，有啲咩咪開心見誠講咯。好啊 ，YT 啊，
我諗你應該好清楚知道醫發局內部已經決定咗唔再同 Doctor 呂續約呢件事㗎啦。我想問下你，你係咪已經部署好會接任下一屆明誠北院長呢個位？你想點？好，如果你肯改變主意嘅話，向外公佈你根本無意接受院長呢個位，我可以即刻打電話俾黃老太，勸佢唔好再追究呢件事。YT 啊，我知道你想坐我呢個位咧，都係為咗可以順利推行醫改方案。但係你有冇諗清楚啊？如果將呢件事情擺上法庭嘅話，會拖幾耐？1年半載都唔一定可以完事。你孭住單訴訟響身，遴選委員嗰度，你夠票上位咩？嗱，咁樣，如果你肯岌頭嘅話，我即刻打電話俾黃老太，件事就當冇發生過。哎呀，我嘅爺，你唔好處處逼人啦。YT 咧係我哋醫學界嘅明星，同係咪院長咧根本就冇影響嘅。YT 啊，你孭住單訴訟響身，外邊啲人會點睇咧？唔好嘥我時間，我預咗孭住單訴訟去爭院長呢個位。總之，院長呢個位我坐硬，醫改方案一定會通過。YT 點啊？傾成點啊？吳議員有冇放棄民事追討呢件事啊？單訴訟會繼續，不過我會處理。你哋做好自己工作就得。但係有2件事，我想你幫我手。Patrick， 我知道你爹哋係吳榮業政黨背後嘅幕後金主，你翻去同你爹哋講，由呢1秒鐘開始，1毫子現金都唔好俾佢哋。阿 Yan， 我想你幫我喺醫院內聯網度貼個 post， 話死者黃志強嘅家屬向我無理索取賠償。我要明誠北所有人都要企喺我呢邊。老太啊，冇乜大問題啫，淥親少少啫。姑娘同你搽啲藥就得㗎啦。1% 2級燒傷，清洗傷口消毒，再打破傷風針。OK。你阿媽年紀大啦，唔好俾佢一個人喺屋企啦。我知㗎啦，我會小心啲㗎啦，醫生。我唔係一個人喺屋企啊，我同我老公2個人喺屋企㗎。頭先就係諗住斟杯茶俾佢啫嘛，唔小心咪淥到隻手咯。其實你阿爸年紀都唔細㗎咯，你指意佢照顧佢？唔係，我爸死咗好多年㗎啦。咩啊？我爸死咗㗎啦，佢咧呢排啲記性咧好差啊，一啲記到，一啲記唔到。佢好似唔係好記得阿爸已經死咗，佢仲話成日喺屋企見到阿爸添啊！我初時啊仲以為撞嘢。好多老人家都會記憶力衰退嘅。咁樣，你同你媽媽唔好走住，我通知老人科同精神科，叫你揾人落嚟睇下佢。好啊，唔該你啊，醫生。汪姑娘啊，師傅啊，而家現場邊個位置？我想將陳老太嘅資料咧 send 到老人科同埋精神科，等我哋 follow。精神科？你懷疑佢有 Alzheimer？有咁嘅可能啦，不過都係等我哋 proof 咯。森哥，係。張片就係嗰個吞咗5包 cocaine 嘅 patient 嘅。 5包 cocaine 都係食道入邊，距離個胃唔夠5個 cm， 打咗5個 mg IC-Sodium 啦。咁跟住照胃鏡咯。森哥 ，sorry，patient 踢嘅入嚟睇睇。風電永袋 ，patient 突然間心口唔舒服 ，BP 192/130，Tem 40，依家 sinus tachycardia。點啊，蘇怡？瞳孔擴大，應該係 cocaine 滲漏，身體吸收咗而家出現嘅中毒症狀。William 5mg，同佢上條拉組珠，即刻照胃鏡，攞翻幾包嘢出嚟。Operator，佢腸胃外科有 urgent OGD。會有少少唔舒服，忍一忍啊。忍一忍好快，忍一忍好快，好快嚇。仲未見到啊，可以深入啲。見到。係，見到啦。好嘅 ，forceps。嗱，手術嚟到呢個 step 咧係最關鍵嘅啦。呢個病人咧得5歲嘅啫喎，佢嘅心包咧比正常人咧都薄嘅，佢心跳咧亦都比正常人咧跳得快嘅。
如果俾你遇着咁嘅情況，你哋會點做咧？你哋會點做咧？何醫生啊，不如你直接叫阿唐明醫生出嚟，親自同我哋解釋啦，好唔好啊？佢始終都係主動醫生啊！嗱，我咪同大家講咗咯，唐明醫生咩事咁長啊？佢哋啊，成班都係 student 嚟㗎。咧之前唐明咪幫小明做咗個手術嘅，嗰段片 send 咗過去大學度做教材。佢哋而家個個都話唐明係佢偶像，要上嚟朝聖喎。咁唐醫生咧？唐醫生點會理佢啊？一早匿埋咗喺房啊！係 Hugo 自己話可以出嚟應付班學生，咁咪由佢咯。嗱，我同你哋講咗啦，唐明醫生好忙㗎，我亦都係呢度嘅顧問醫生。呢啲手術咧我都好熟㗎，我同大家解釋咪一樣，係咪？有咩吩咐啊，唐醫生？心過嚟坐低，你先啦。啲靚仔靚妹唔走咧，我都唔出去㗎。總之今日咧，你幫我巡房，我一陣俾啲資料你。其實佢哋都想見下你，同你傾下偈啫。你咪出去滿足下佢哋咯。對住啲病人就話知講咩啫，粉絲啊，我都唔知有乜。咁啊 ，Hugo 份人咁中意傾偈，咁而家有咁多人聽佢講嘢，你預你 lunch 都要留喺房啦。唔係啊嘛？係啊，晏啲買飯盒俾你食啦。跌落水嘅貓係咩色啊？誒，小敏估唔到答案咩？咁你都應該估唔到。乜色啊？呢個答案小敏估過咧，花紅色色。你估唔到㗎啦，巡房咧。咁自由色、蛙色定狗仔色啊？如果跌落水嘅狗咧就狗仔色，只不過一係咁，你巡房先，巡完之後我話俾你聽。第3包攞咗出嚟。第4包都攞埋出嚟啦。仲有最後一包咋？抽息升到去16點啊 ！BP 206136。加埋個垃圾紙。係。check 下啲膠袋係咪夾出嚟嘅時候已經穿咗？冇。Patient 係咪有高血壓？佢冇話佢有高血壓，亦都冇任何藥物敏感喎。做醫生咧唔簡單嘅，做一個心胸肺科嘅醫生咧就更加唔簡單。你知唔知道啊？平均每年我哋明城北醫院要做幾多次呢啲心胸肺科嘅手術咧？淨係上年啊，我哋 CTS 已經用咗857次嘅手術室，即係平均每日咧要做2.34次手術。咁多位同學，仲有啲咩想問我咁樣啊？嚇？唐明醫生，你夠鐘巡房啦咩？唐明醫生。大家唔好嘈，唔好嘈。嗱，我咧就代表明城北心胸肺科咧就歡迎大家，咁就 Hong Kong U 喎，師兄弟妹喎。我咧好中意同啲師弟師妹咧就傾偈嘅，只不過咧 A&E call 我要修正啊，咁就不如咁，你哋 at 落 Facebook。at 落 IG， 咁啊問 Hugo 攞我 account 嚇。好啊，冇問題，我連我 account 都俾埋你。好啊，哇！而家啲師妹好靚女啊，哇！你幸福啦。啊，走先啦。大家冷靜啲嚇。好，嗱，我俾個 account 你先。喂，你 call 班兄弟嚟做咩啊？醫院嚟㗎。定啦，有消息通知你啦。點啊？三炮做啦，條巴同大佬唔妥。我大佬影都出嚟未啊？你哋唔好玩嘢啊！你啊，影個點啊而家？會啊！講嘢啊！我大佬可以。之前我問你哋大佬有冇任何藥物敏感，有冇做過咩手術，有冇高血壓？你哋邊個答我係冇㗎？嚇！陳慶輝，請到護士站。我而家問多你哋一次，你哋大佬李耀興
佢之前有冇咩藥物敏感啊？唔知佢私隱嚟嘅。咁你有冇聽佢講過？佢有冇做過咩手術？佢有冇高血壓？佢心臟有冇事啊？打俾阿嫂，打俾阿嫂問佢。快打，姑娘急住要啊！病人嘅病歷同服用藥物嘅資料都唔齊，我只能夠用經驗去估計。我睇過佢心電圖，好大機會有冠心病。佢仲有包 cocaine 拎出嚟，如果交到開始滲漏啦，導致到嚴重嘅可卡因中毒。哦，因為 cocaine 中毒 ，BP 先突然飆升，增加佢心臟負荷，令到佢本身嘅冠心病惡化成 AMI。呢個情況只有兩個方法：一，送佢上 OT， 我切開佢食道，將包 cocaine 攞翻出嚟。唔得，唔可以再拖。cocaine 已經開始滲漏，如果俾佢入咗胃，經靜脈回流入心臟，咁就麻煩。第二種方法係咪繼續用胃鏡？咁用胃鏡啦，龜圖幾多 ？BP 188按119 ，pulse 14。你哋幾耐之前幫佢打Valium啊？約你仲有幾耐就過？大約2分半鐘到。我哋要2分半鐘之內將最後包 cocaine 拎出嚟，開始啦。幫我報時。仲有幾多時間？仲有1分40秒。唔使急，仲有時間。見到啦。見到啦。食到有啲收縮，夾出嚟嗰陣時唔好太急啊。仲有1分08秒。啲 cocaine 有啲滲漏，唔好急，慢慢嚟。仲有52秒。慢慢，仲有時間。仲有40秒。最後30秒啦。25、19。唐明，晏啲我將個 patient 送上去 CTS 嘅 ICU。冇問題，佢情況穩定就幫我做搭橋。該登。今次咁急揾大家嚟開呢個會，係因為我手頭上有單堅料，想大家一齊煲大佢。啲資料已經 send 咗俾你哋㗎啦。美琪幼稚園傷人案疑兇嘅家屬向明城北醫護人員無理殺傷，獅子開大口。小道消息仲話殺傷金額高達8位數字。哇 ！Ricky， 你幫我睇下今晚晚間新聞有冇邊單 feature 可以抽起，將個 time slot 帶咗呢單新聞。OK。篇報道嘅重點記得要提到呢一句：殺人犯家屬顛倒是非，聯同立法會議員向明城北神經外科主管無理殺傷，等同敲詐勒索。收到。OK。Sandy， 同我偷偷地放啲料俾行家、報紙、電台、雜誌，總之一齊煲大呢件事佢。知道。距離晚間新聞仲有幾個鐘頭時間，大家快啲做嘢。點啊？我冇 miss 到任何嘢啊嘛。唔該晒你，喬。單新聞我想煲多2日，等黃老太知道佢自己冇沉下氣手，我會親自同佢 settle 呢一件事。遲啲傾。咩事啊 ，patient？ 精神科 send 咗個 patient 過嚟，婆婆原本2級燒傷，去咗 A&E， 森哥懷疑佢有腦退化，所以轉介去精神科。呢張係婆婆嘅 CT， 左邊顳葉有個陰影，懷疑係腫瘤。精神科嗰邊開個會，佢哋有咩意見？我同 Doctor Wong 啱啱傾完 ，CT 顯示婆婆嘅腦組織冇萎縮，導致婆婆記憶產生混亂，可能唔係腦退化或者 Alzheimer， 而係腫瘤刺激顳葉，引發腦癇，令佢產生幻覺。呢個機會都好大。個 patient 而家喺邊？阿 Yan 送咗佢去放射治療科嗰度照緊 MRI。如果證實咗病人腦入邊個陰影係腫瘤嘅話，就馬上通知佢家人安排商量做手術啦。婆婆啊，你一陣間瞓低咧，千祈唔好喐喎。
時間可能比較長啲，但係你眯埋眼當瞓覺咁樣就得㗎啦。搞咩啫？我淥親隻手入嚟啫嘛，做咩住完一個房又一個房㗎？阿女啊，到底搞咩啫？冇事嘅，醫生幫你 check 下㗎咋。嗱，咁一陣間我做檢查嗰陣時咧，你記住陪住阿爸，唔好俾佢周圍走啊嚇！醫生啊，麻煩你同我老公講聲，叫佢唔使擔心我啊！媽，我同你講咗幾多次啊？阿爸已經死咗好耐㗎啦，你同我記清楚啦。哎呀，你唔好亂講嘢啦，我話俾你老豆聽㗎。好姐姐，我明㗎。婆婆啊，咁我哋而家開始啦喎，你一陣瞓喺度咧，記住唔好喐喎。出嚟俾班學生啊！呢半杯白咖啡係多謝你。講真啦，Audit Packer 呢啲 case 我真係從來都未遇過，冇諗過我可以做到。比起以前我都冇諗過你會處理到呢啲 case。我頭先講 well done 嗰兩個字認真嘅喎，想唔想聽多次？你知啦，我好少讚人。能夠喺你口中聽到呢兩個字一次，絕對係我榮幸嚟嘅。唔使講多次啦，可唔可以俾啲獎勵？咩獎勵啊？17年3月，你幫咗一個60歲嘅老人家做咗一個 dental operation， 你可唔可以俾我睇？就咁簡單？再加前年你做咗一個心肺移植嘅手術。好，你結婚嗰陣冇咁貪心嘅喎。冇咁好學啫。喂，橫掂都係你18年嚟幫一個小朋友做咗個。你講咁多咧，我唔記得㗎。不如咁啦，你寫個 list 俾德仔，我啲手術片都有晒㗎啦，你問我攞啦。多謝。我返去做嘢啦。我諗你有排坐㗎啦。唔好意思啊，老婆。收工嗰陣咧有個急症啊，有個病人心臟撕裂，要馬上做手術。點知幫我做循環嗰陣咧，先發覺佢條動脈變咗形喎，打唔到cardioplegic solution。於是乎咪喺個大髀度抽條靜脈出嚟做搭橋咯，咁咪遲咗2個鐘。我唔想聽啊！你可唔可以唔好咁啊？我又係醫生，你又係醫生，點解你唔可以唔返屋企？點解你約咗我食飯，次次都要遲到？點解你每一次見到我，你淨係講你病人嘅嘢？我係你老婆。我諗我同你最大嘅分別係，我冇當醫生係一份工。至少我記得我係結咗婚。Lying beside you, even though we're apart, can you hear my beating heart? It's sending message to you. Can you hear me calling out your name in that moment, hoping we will treasure how she drifted us apart. That space in my heart will always be a heaven for you. Please don't go, please don't go. When we lie together, hearts keep time forever.
生咧，殺常嘅金額有幾多啊？有冇過千萬啊？你個仔斬傷咗咁多人，你個心有冇過意唔去啊？你問下明城北嗰邊講過，只要肯賠錢就唔會向醫法局投訴啊！冇影咧，我冇嘢講啊！係啊，冇嘢，殺常幾多啫？我要翻屋企啊！有冇過千萬啊？我要翻屋企啊！真係未見過啲咁唔講道理嘅人。你估我哋唔想救佢個仔咩？子彈射穿個頭喎，邊度咁容易啊？咪係做手術嗰個仲有 YT 添啊！全香港做腦科手術最叻嗰個，連佢都搞唔掂，仲邊度得怨喎？思思啊，你覺得嗰個家屬係咪借題發揮，想乜賠償？我今朝都有上過醫院個 Internet 度，都見到人喺 forum 度講呢件事。但其實 YT 個手術方案係冇問題，咁所以即使個家屬告到上法庭，都應該拎唔到任何賠償。呢度就係我哋食飯嘅地方啦。明城北咧1500幾個員工啊，一日3餐都喺度搞掂嘅。我哋餐廳好出名㗎，啲雜誌都報導過嘅。喺嗰邊買嘢食，你哋中意食咩咧就隨便叫啊。中我張卡得啦，我請大家食。喂，咁啱啊！食飯啊？許醫生。我都咁啱帶啲學生嚟食飯啫嘛，忙咗大半日，仲辛苦去做手術啊！呢個係思思啊？你個觀音兵咧？邊個觀音兵啊？你咪唔知啊嘛？潘醫生喎，德仔啊！你哋唔係唔覺係嘛？佢師傅去邊，佢就跟到去邊嘅。阿思思去邊，佢就跟到去邊。喂，思思啊，好心你啊！有時間咧就勸下佢，做醫生要獨立啲㗎，唔可以好似跟尾狗咁嘅。何醫生，你啲同學仔好似嗌你喎。唉，唔講住啦，食飯先啊，你哋。何醫生，咩事啊？我想同你講，德仔唔係我隻兵，更加唔係你口中講嘅跟尾狗。佢做手術嘅技術唔會比你差。你冇唔記得？如果未有嗰日幫你個手術補鑊，你開一份 lot 寫順利完成呢4隻字咩？我都話唔講住啦。如果你夠膽再講德仔一句壞話，我一定話俾全世界知嗰日手術室發生咩事。食飯先啊，食飯先啊。咩事？同你講過幾多次，落針唔可以太淺。再嚟個，大膽啲。哦。森哥，德仔咩事？你哋 A&E 啱啱 send 咗個 patient 你要興上嚟我哋 CCS 度，師傅想我落嚟再 confirm 多次 patient 嘅病歷資料。我而家 send 俾你。好。收唔收到？我同你出去 check 下，你喺度等我。咩事？勤力啲練習。記住，最後尾個針先拉緊啊！哦。用緊 subcuticular suture。喂，你呢針落得太淺啦！你應該拉線嘅時候咧，好容易車你個針口㗎。咁點啊？我已經照住嚟做啦。因為呢一個咧同 simple suture 有啲唔同，所以入針同出針咧要同傷口保持水平。不如你再試多次。啱啦，你要記住 subcuticular suture 咧一定要一針過，每針嘅距離咧保持5mm 左右。入針同出針咧要喺針皮層入邊，千祈唔好吉穿表皮喎。嗱，唔急嘅，慢慢嚟。你呢針又落心咗啦。專心啲望實縫針嘅傷口，你唔好當係縫布咁，縫合咧係要靠腕力嘅。出針嘅時候咧，靠手腕嘅力轉支針出嚟，見唔見到？馮小姐，我哋照到你媽媽腦入邊有一個大概直徑1cm 嘅腫瘤，腫瘤嘅位置喺左邊顳葉，即係太陽穴對入少少，就係因為呢個腫瘤令到你媽媽嘅記憶出現咗混亂。咁點算啊，醫生？咁你又唔使擔心，腫瘤仲未有惡化嘅跡象，不過我哋建議你盡快同佢做手術。呢位係楊日濤醫生，係我哋明城北腦神經外科嘅主管。如果你冇問題嘅話，今次嘅手術將會由楊醫生負責。我冇問題啊，你哋幫我媽安排做手術啊。不過我媽年紀都比較大，呢個手術有冇風險㗎？你媽媽年紀咁大做手術一定會有風險，
為咗減低對佢嘅影響，我決定用電腦導航微創手術，開一個小嘅傷口，然後將佢腫瘤切除。呢一個手術方案對佢影響係最輕微，之後引致併發症嘅機會亦都係最低。楊醫生，咁你盡快幫佢做手術啦。Patrick， 即刻睇下 OT 有冇位。YT， 陳婆婆唔見咗啊！點解會咁㗎？頭先我叫佢喺大房度等我，但係轉個頭已經揾唔到佢啦。我已經通知咗保安，叫佢哋留意住正門同後門。洪小姐，你唔使咁擔心嘅。你媽媽應該唔會走得好遠，佢應該仲喺醫院嘅範圍裏邊。阿 Yan， 你打去保安 check 下閉路電視，可能會揾到佢。喂，唐醫生，班靚仔咧？哦，啱送走晒佢哋啦。佢哋臨走之前仲話要揾你，我叫佢哋上網聯絡你咪得。啊，係得嘅。明城北心胸肺科，第時所有公關問題全部俾晒你搞。冇問題啊！以後對外嘅嘢交俾我啦。唐醫生，我爭啲唔記得添。阿程醫生收工嗰時咧，有啲説話託我幫佢講俾你聽喎。咩？我都唔係好明佢講乜嘢，咩黑貓係黑色，白貓係白色，跌落水嘅貓就窒息。我都唔係好明係咩意思，問咩意思佢又話唔話俾我聽，咩意思啊？我都唔知喎，聽朝翻工幫你問佢啊。我走先啦。阿爺，通知保安已經揾到婆婆啦。馮小姐啊，不如俾我同你媽媽傾下。哦，好啊。點解你一個人坐喺度啊？我喺度等我老公啊！佢份人成日都係咁嘅，餐餐都遲到。你係邊個啊？我叫楊日滔，係聽日同你做手術嘅醫生。做手術？做咩手術啊？我淥親隻手入醫院啫喎，使唔使做手術咁大陣仗啊？婆婆啊，你腦入邊有個腫瘤，佢影響到你搞亂晒啲時空，甚至乎你出現咗幻象你都唔知。你老公死咗好多年㗎啦，你唔記得咗時間，你見到嗰啲全部都係你嘅幻覺嚟。你講乜嘢啊？我入醫院嗰陣時係我老公陪我入嚟㗎，頭先都係佢扶我上嚟呢度坐嘅，不過佢話行開一陣，轉頭就翻嚟揾我㗎啦。呢一條片係醫院嘅保安室閉路電視都影到嘅，由你喺呢一間病房一路行到嚟呢一度，你老公從來都冇出現過。呢個腫瘤令到你個記憶好混亂，不過你放心啦，手術之後就會回復正常，變翻以前咁樣噶啦。婆婆你可以放心嘅，我係呢一間醫院嘅腦外科主管，我對呢個手術好有信心。聽日你就好似瞓咗一覺咁樣，瞓醒咗就咩事都冇噶啦。醫生，我可唔可以唔做呢個手術啦？點解？你就由得個腫瘤喺我腦裏邊，咁樣我仲可以見到我老公。如果你幫我切咗個腫瘤出嚟，我記得返所有嘅嘢，我就會唔見咗個老公噶啦。你唔會唔見咗老公嘅，我保證，你個老公仲會喺度，佢會永遠喺你個心度。
啊？同唐明合作成點啊？嗱，佢呢一份人咧，每一次去每一間醫院咧，都總有問題發生嘅。你預咗同佢補鑊啊？冇諗過同佢補鑊喎。佢有咩事咪同YT講，踢佢出名城北咯。你唔會心痛啊嘛？睇咗啲贍養費啊！唔係嘅話，我要加你租㗎啦。哦，唔緊要，咁我到時咪叫阿英夾大份啲咯。好啊，佢實肯啊，因為傻妹。咦，院長架車喎？係喎。咁啱嘅。院長，得嚟，院長，得嚟。院長。call 車。院長，我係蘇怡啊，我哋 call 緊車㗎啦。嗰件衫喺度。袋入邊有樽藥，俾我。你點啊？點啊？使唔使 call 阿燕啊？唔使，陣間白車嚟咧，唔好車我平城北。車仔死得啦！仲有今日呢件事唔可以同任何人講，尤其是 YT 同阿爺。OK， 放心。日子也類似，迷惘不會再講理智，繁忙或者孤獨會主持，懷念如內傷怎去醫？沒有你開始，微笑都刻意，其實不開心太多次，才明白愛是奉獻出無限次，無憾是有過。